大風吹，知索笑吹，吹啦吹啦吹啦。喺呢個 moment 我要爆啦！啱啱呢一句台詞大家都好熟悉啊，但唔係時時刻刻都要爆噶嘛。有陣時有啲 moment 係好幸福噶。雖然喺而家呢個社會有好多嘅女仔都俾人話拜金，重金錢多過重感情，但係咪真係事實係咁呢？有韓國嘅網民就綜合咗10個女人最感到幸福嘅時刻，排名就不分先後嘅。例如有咩都唔使講，默默地拖住佢隻手；第二就係向住佢同佢講我愛你；第三就係情深款款咁望住佢，再輕輕好溫柔地叫佢個名。第四呢一樣嘢，我諗好多女仔都會好中意嘅，就係突然間從後邊攬住佢啊。第五，就算見到佢嘅缺點，都會笑住咁讚佢。第六，突然間打電話俾佢，同佢講我掛住你啊。第七，就係會同佢講，其實我都好擔心你噶。第八，以情侶之間嘅昵稱稱呼佢，即係例如 BB 啊、豬豬啊嗰啲咯。第九，話俾佢聽我唔可以冇咗你噶。第十，就係輕輕咁摸佢啲頭髮，再送佢一個微笑。啊，咁唔知除咗呢10樣之外，有啲咩 moment 你會覺得好幸福嘅呢？我估，你買層樓寫佢名嘅時候，佢覺得哇真係幸福，鑽石戒指咧，尤其係香港樓，係啦，但係要好大粒，係即係個個一拎出嚟，其他 friend 會哇嗰個程度啦。係雖然嗱，你可以話我哋市儈，我哋唔係話睇得你哋市儈，呢個因為嗰啲唔市儈頭先咧俾阿樹講晒啦，係啊，嗰啲咩後邊突然間攬住佢啊，無啦啦就同佢講愛你，又或者係突然間同佢講，我好擔心你啊嗰啲咁樣，或者嗰啲咩，如果你病突然間走去煲個粥嗰啲咁樣咧，係即係平時唔入廚房嘅，跟住知道你病又唔出聲，無端煲個烹粥出嚟嗰啲咁，呢啲都應該得啩？照計我估都會嗱。如果係咁講，即係一啲同物質無關嘅咧，係我覺得居然頭先嗰10大冇嘅。香港地或者東方人社會比較容易出現嘅咧，就係啲奶奶啊唔中意啲新抱啊，同佢哋有啲爭拗啊咁樣，而做仔嗰個咧係會護住個老婆，企出嚟撐，係啦，即係當然講緊嘅護住唔係盲目咁護啦，你真係覺得個媽咪冇乜道理啦咁樣樣，適當嘅護媽咪你真係唔好話佢，我覺得其實佢係冇錯，即係嗰啲咁樣，個女人一定會覺得哇老公勁啊，即係咪先？會呢啲冇人冇好幸福覺得你咪對抗奸愛人啊嘛，係啊，即係最親嘅喎，你咁樣出嚟幫我講一句說話，開佢心，其實真係唔需要係咪真係有真理或者有贏輸，你講咗就得噶啦，你肯講就得啦，真係或者係朋友，即係朋友可能喺度串緊你嘅女朋友或者老婆啊，諸如此類啊咁樣，可能你忍3嘢，第4嘢話喂，真係唔好再玩咯。夠咯，你即係呢啲你要，但係你要好叻咯，玩得。要喺佢面前就係啦，暗揀就喂 ，sorry 啊，頭先你知啊，焗俾，好彩你哋咁交氣啫，係咪先？好，頭先你個炮教得靚，飲係正，好兄弟，好兄弟。我覺得呢啲喂呢啲佢真係覺得好窩心啊嗰啲，但係呢10個居然冇求婚喎，求婚其實我諗好多女仔，即係只要你段感情行得平平穩穩。突然間求婚，個女仔都會覺得我真係，因為嗰一刻嗰1秒鐘，你會覺得個世界上你係最幸福噶嘛？你個男人喺你面前單膝跪，捧戒指、捧堆花又好，俾啲心思玩其他嘢好，你會突然間哇正啊！全世界係我噶。但係而家咧嗰啲一衝衝殺人出嚟嗰啲咧興噶嘛，拍埋片太勁啦！我覺得勁得滯啊！唔係啊，同埋好流啊嗰啲我係啊，做作咗，又或者全場嗰啲人陌生人，但係原來同你夾好咗嗰啲，又咩逐個人，即係每個人行埋去攞玫瑰花啲，你而家第二個行到埋已經知係咩事啦，啱唔啱先？即係所以都要睇下個女仔，可能即都會 buy 嘅，咁佢自己嗰一下係主角啊嘛。係啦，我想講，大部分嘅人真係咧，即係可能佢平時嘅生活都唔係主角嚟嘅，係咯？點解佢會咁着重呢啲環節或者結婚嗰日嗰啲，我要換8套衫嗰啲，覺得有一世咪一世，我做一日主角，
呢一壇嘢我一定要大搞啊！所以嗰啲平日做開主角，無論電視劇定係電影嗰啲咧，低調啦你真係唔好搞咁多嘢。係啦，係咪先係啦。好，嗱，我哋轉頭翻嚟。